我哋今次就嚟到位於 Lawrence 甲恩人氣網紅甜品店 Six Cloud， 試下佢哋出名嘅忌廉日式梳芙梨。佢哋係一個本地原創嘅品牌，上年年尾先至開張，而家已經有2間嘅店鋪啦。我哋喺門口就見到佢哋而家春季做緊 promotion， 一個忌廉梳芙梨再加一杯特飲，都只係11.99。呢個價錢真係非常之抵，因為平時買一杯珍珠奶茶都要10蚊杯啦。Six Cloud 係本地原創嘅品牌，佢哋開張到而家已經好受歡迎，而佢哋最暢銷嘅味道就包括海鹽奧利奧、芒果多多同埋朱古力味。等我哋入去睇下先。店裏邊主要嘅裝修都係粉紅色，好簡潔同埋舒服。呢個 menu 就列咗佢哋今日有嘅味道，個樣都好靚好吸引，真係唔知點揀。佢哋嘅雪櫃就睇到晒所有嘅味道，每個忌廉梳芙梨個樣都好靚，嗰啲料都多到逼爆個盒，啲生果個樣都好新鮮，睇得出佢新鮮做起。呢一個春季嘅 promotion， 除咗有頭先提及11.99就有一杯飲品同埋一個忌廉梳芙梨，另外就係如果你買6樣嘢就係33.99， 12樣嘢就係65.99。佢係 mix and match， 即係你可以揀梳芙梨或者飲品。我哋最後就揀咗6個忌廉梳芙梨三文治，再加佢哋2杯嘅特飲。而家職員就幫我 pack 緊喺個盒度啦。佢哋嘅包裝真係非常之精美，如果去人哋屋企開 party， 帶呢啲做甜品一定好受歡迎啊！我哋揀咗嘅6款口味就包括有佢哋嘅人氣推介海鹽奧利奧，即係 Sea Salt Oreo、北海道牛乳、芒果多多、雙倍抹茶、芋泥奶凍同埋茉莉花茶。佢哋嘅盒真係好靚同好得意，如果送禮朋友收到一定好開心啦。咁靚真係有啲唔捨得食，不過點都要拎出嚟開箱做件事俾大家睇下嘅。佢每一個三文治都有個盒載住，咁就方便你可以就咁拎起嚟食。佢個盒裏邊亦都有個羹，如果你想不嚟食都可以。佢出邊包住嘅 soufflé pancake 係好軟熟，我平時都好中意食 soufflé pancake， 今次呢個配搭真係好新穎。佢個名叫 Six Cloud， 你都估到，無論佢嗰個梳芙梨又或者裏邊嘅忌廉，都係好似雲咁軟綿綿同埋軟熟，每一啖就好似雲咁輕盈。個梳芙梨蛋嘅香味都係超濃。今次就試咗佢哋6款最受歡迎嘅口味先。呢個就係北海道牛乳味，佢嘅奶味香濃得嚟，好似雪咁清純，唔會好甜膩，佢仲有少少白朱古力滲喺面。呢個就係芋泥奶凍，佢個忌廉係做到芋泥嘅味道，食到係真嘅芋頭味，唔係平時開粉嗰隻。佢個面就有一粒粒嘅奶凍，中意食芋泥嘅朋友一定會好中意呢一個口味。跟住落嚟就係茉莉花茶，佢嘅忌廉係有好清新嘅茉莉花茶香味，清香得嚟就好似飲緊茉莉奶茶咁。上面仲有啲一粒粒入口即溶嘅啫喱，襯埋個好香蛋味嘅梳芙梨，味道真係好夾。跟住落嚟，我哋就要試下佢呢個雙倍抹茶 Double Matcha。佢呢個抹茶忌廉係非常之濃郁，叫得做 double 你都知佢係真材實料。佢呢個深綠色絕對唔係人造色素，佢嘅甜味係帶有綠茶嘅苦澀，抹茶控就必定要揀呢個啦。跟住就輪到試海鹽奧利奧 Sea Salt Oreo， 呢個就真係鹹甜交雜，面頭滲咗啲朱古力嘅餅碎，下面就係朱古力嘅忌廉再加海鹽，軟綿綿得嚟又有啲脆口，好有層次感。最後尾試呢個就係芒果多多，呢個嘅芒果味就非常之濃郁，
上邊嘅芒果粒都非常之新鮮，清爽得嚟又有啲芒果嘅酸味。我覺得呢個係6個裏邊係最清爽、最 refreshing 嘅一個。鍾意芒果嘅朋友就必定要揀呢一個啦。我哋仲有試埋佢哋其中2款嘅特飲。第一款就係 Crème Brûlée 焦糖布甸味，打開個蓋就會見到佢面層真係有一塊焦糖，啱啱燒過，仲係好香。跟住佢就有啲布甸整成好似 cream 咁嘅狀態，下邊就係好香嘅奶茶，仲有啲珍珠喺個底。一杯飲品都可以做到咁多層次，真係好出色。呢杯飲品嘅蛋香味好濃，你仲有得揀佢嘅甜度同埋冰嘅份量。我哋就揀咗小冰同埋小甜，所以呢杯飲品一啲都唔會覺得太甜，飲晒成杯都唔會覺得好滯。你可以分開試咗佢面同底嘅味道先，跟住先至撈勻佢再飲。第2杯我哋就揀咗紫薯珍珠奶茶。呢一杯飲品紫色我就覺得好靚啦。打開個蓋就會見到面嗰層係有啲紫薯嘅啫喱，同埋一粒粒嘅奶凍。呢個咁靚嘅紫色係紫薯嘅天然顏色。佢除咗紫薯，亦都有芋泥嘅。下邊我係食到一粒粒嘅芋蓉，同埋仲有珍珠喺底，所以呢一杯飲品亦都係好有層次嘅，香濃得嚟又靚，真係啱晒要嚟打卡。佢呢間店鋪雖然係細，但係佢都有台俾你坐嘅，所以無論係外賣或者坐低食都得。呢度環境咁舒服，我就揀咗喺呢度食啦。總括嚟講，呢一間 Six Cloud 絕對唔係一間淨係打卡嘅網紅店。佢哋每一款嘅忌廉梳芙梨都好有特色同埋好好食，個甜味又做得啱啱好，唔會覺得好甜，亦都唔會覺得好油膩。個梳芙梨更加係做到好軟綿綿同埋好香嘅蛋味。而家特價只係5個9毫嘅一個，我覺得都相當抵，配埋佢哋嘅飲品真係 perfect match。如果離開呢一頭，都不妨試下。如果係揸車嚟嘅話，泊車都非常之方便，喺正門口就已經係 Green P，泊喺條街度就得啦。